9992啦，上個禮拜都係回得好急嘅呢一隻。內地嗰個政府就出招啦，真係想監管呢啲公仔嘅一個價格啦，見到炒得咁貴，點睇啊，林 Sir？即係視乎就係話中央或者有政府嗰個言論重唔重要啦。有部分嘅投資者咧就擔心會唔會出咗啲政策係限制呢啲咁嘅活動，因為咧上個星期咧北京嘅傳媒咧都有講到出嚟咧，就話政府係覺得公仔嘅產品文化咧可能咧係有損青少年嘅心智。雖然佢而家冇講到話出咩嘅政策，咁但係佢講到呢番言論，中央從來唔會話佢講呢樣嘢負面嘅，但係佢唔出政策，你覺得有冇可能咧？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未來當佢一出到政策嘅時間咧，嗰個影響性咧先係大嘅。今時今日都仲未大，尤其是佢而家落到呢一個保利交通道中軸線同埋呢一個底線嘅中間咧，以往嚟講咧就一定會有好多人撈底㗎啦。如果你睇翻譬如話，咦4月份嘅時間穿咗呢個中線，但係未到底線就已經有人撈底㗎啦。所以今時今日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有呢種感覺咁啊，尤其是覺得佢嘅銷售量都唔錯喎。但係你要記住，佢嘅銷售量咧近呢一年嚟講咧喺海外嘅銷售量增加嘅程度係大咗。但係今時今日2024年咧，中國嗰個市場嗰個銷售量咧差唔多80億，但係海外嘅市場已經係50.7億㗎咯，即係差唔多係62%喎。咁佢當然啦，最近熱炒得咧就係泰國嘅市場啦。咁但係你始終海外其他嘅市場消費能力有冇中國咁大咧？而家既然都去到成62%啦，會唔會再爆升上去，上到100%咧？嗱，呢個咧大家都要諗一諗啦。咁啊，既然海外市場可能增速放緩嘅情況底下咧，不妨可以等一等，睇一睇下中央後繼有冇政策出籠。咁啊，如果中央真係有政策出籠咧，可能佢會影響佢嘅股價嘅後向嘅。